Hello， 大家好，我係阿黃啊。今日咧就嚟到呢個中山嘅火炬呢度啊，帶大家睇一個現樓樓盤啊，就係呢個遠洋上東新天地啦。咁樓盤嘅話咧就位於呢個中山博愛路隔離啊。咁啊呢一條博愛路咧係中山嘅其中一條主要幹線嚟噶，一個交通係非常之便利嘅位置。咁喺前面個位掉頭過去，就喺呢個位置咧就可以上呢個港澳高速啦。去呢個馬鞍島返深圳啊，或者係去返珠海行港珠澳大橋咧，都係非常之快捷嘅。咁啊，大家睇到啦，其實我呢個位置嘅話咧，車流聲咧都係非常之大嘅。但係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單位咧，係喺屋苑嘅最入面啊，所以咧完全係唔需要擔心有呢個車流聲嘅一個影響啊。同埋佢樓下呢邊嘅一個商業街咧，已經都係比較成熟㗎啦。對面嗰度咧有髮廊啊、藥店啊、錢大媽啊、便利店，通通都有。咁喺再前少少嘅話咧，有一個商場，亦都有呢個麥當勞啊。對面馬路呢個位置可以過馬路，對面嗰度咧亦都有個比較大嘅一個生活超市啊。咁其實喺呢邊生活嚟講咧，都比較方便嘅，基本上唔使揸車落樓咧都可以係滿足到呢個日常所需嘅啦。咁如果你話想行商場啊，去呢個萬象匯或者去呢個富日城啊，咁喺前面揸車過去轉個彎，5分鐘就到達啦，非常之近嘅一個位置啊。所以喺呢個位置生活嚟講，我覺得都係比較方便嘅，一個旺中帶靜嘅一個地方嚇。咁啊，事不宜遲啦，即刻帶大家入去睇下今日同大家介紹嘅單位又係點嘅樣。入到嚟花園呢一邊啦，咁佢成個屋苑嘅話呢，一共有分2期開發嘅。咁佢呢度一共佔地呢就153畝啊，有成32萬平方嘅建築面積。呢邊一共呢就有25座嘅。左邊嗰邊咧係1期，咁啊呢邊嘅話咧就係2期啦。咁啊2期呢邊嘅容積率咧有2.5嘅，車位配比咧亦都係去到1比1.65，所以咧呢度咧就唔使擔心車位嘅問題啦。佢呢邊嘅物業管理費咧係3蚊一個平方嘅。其實大家睇到啦，呢邊基本上都已經係一個現樓嘅狀態啦。23、24、25、26座都已經係好晒㗎啦。咁基本上一買咗做埋手續咧就可以收樓翻嚟㗎啦。咁大家亦都可以睇到啦，佢成個花園入面咧做得都係比較靚嘅，同埋佢樓間距亦都係比較闊啦。入到嚟咧就會有一種比較清幽嘅感覺啊。因為佢呢邊咧佢雖然係喺博愛路嘅呢個位置，但係佢咧就唔會話受到呢個出面一個車流聲嘅影響啊。入到呢度咧都係聽到小鳥嘅叫聲啊，鳥語花香。咁我覺得呢個屋苑咧喺中山嚟講咧都算係一個居住環境係比較舒適嘅一個樓盤嚟㗎。好啦，咁而家咧我哋就上去示範單位，帶大家睇下呢邊嘅一個戶型係點嘅樣。到嚟示範單位呢一度啦，呢邊咧係一個2梯4戶嘅間隔嚟嘅。對面嗰邊嘅話咧就係南北對流嘅一個大面積。先嚟睇下呢邊，呢邊咧係呢個90平方3房1廁嘅一個戶型嚟嘅。咁門口呢一度咧，大家睇到啦，呢一個空間咧，大家係可以去使用嘅嚇。咁似而家呢邊咧都擺咗個細嘅鞋櫃喺呢度，咁啊空間利用得係幾好嘅。入到嚟咧就係見到餐客廳呢邊啦。我哋先睇下餐廳呢一邊嘅部分先。呢邊做咗一個開放式嘅設計。咁佢呢度咧係一個梗廚嚟嘅。入面嘅廚房咧係一個 L 字嘅間隔。咁但係大家可以睇到嚇，出面入面個位置其實就冇預留到呢個雪櫃位嘅，所以到時雪櫃咧都只能係擺喺出面啦。呢個咧係一個 L 字嘅一個廚房嚟嘅。咁整體嘅一個空間其實都算係闊落嘅。呢邊有一個大嘅一個單水槽星盆啦。呢邊係有明窗喺度嘅。呢啲櫥櫃啊、抽油煙機啊、煮食爐呢啲都已經有噶啦。咁呢邊咧有一個中島台喺度，咁隔離咧就做咗一個餐台。咁其實如果大家唔要呢個中島台嘅話咧，佢呢個空間咧可以再擺張大一啲嘅餐台，都係冇問題嘅。咁啊，再過翻嚟客廳呢邊啦。客廳佢呢度嘅開間咧有3.4米嘅一個開間嘅。咁佢示範單位咧就做咗一個風窗嘅一個處理啦。咁陽台嘅位置咧係喺呢度開始嘅。呢條金色線外面呢個空間咧就係呢個陽台嘅呢個位置啦。咁係可以洗衫晾衫咧就喺呢邊呢個空間嘅。咁同埋佢呢個示範單位咧亦都做咗少少嘅一個改動。佢係將呢度呢個牆嘅位咧係打咗嘅。咁樣睇落去咧，其實令到成個客廳嘅個空間感咧係幾闊嘅。即係如果唔需要房間多嘅情況下話咧，都可以按佢咁樣嘅一個設計啦。呢邊就做咗一個書房喺呢一度啦。
咁啊呢個空間。咁如果係做一間房嘅話咧，呢個位擺張5尺床都係完全係足夠嘅。對面呢邊咧就係呢個衛生間啦。咁因為佢呢邊咧係得一個洗手間啊，所以佢係做咗一個分離式嘅一個設計。咁佢就將個洗手台就擺咗喺出面嘅，入面呢邊個馬桶同埋呢個淋浴區。其實淋浴區嘅空間就幾闊下嘅，轉身係完全都冇問題嘅。再嚟睇下主人房呢邊嘅部分啦。咁佢呢度咧亦都係做咗一個改動啦。本身呢邊係一間房嚟嘅，咁佢可以喺呢邊係開門嘅。咁佢主人房呢邊如果係都係一樣，唔需要咁多房嘅情況下咧，直接係將佢做一個改動。呢邊擺一張6尺大床啦，隔離呢度呢個位做一個衣帽間，好用啊呢個位。咁當然啦，都係睇翻大家對呢個房間嘅要求啦。如果係唔想咁多房嘅情況下，其實按呢個改動嘅話咧，其實我覺得都唔錯嘅，可以做到一個幾溫馨嘅一個2房單位。咁我哋再去睇下一個示範單位。呢個咧就係90平方3房1廁嘅一個交樓標準嚟嘅。呢個灰色嘅呢個地板磚啦，大家可以睇到，其實質感都係非常之唔錯啊！呢啲鋁合金踢腳線咧都已經同你做好晒啦。先睇下廚房呢一邊先嚇。廚房呢邊一個 L 字形嘅間隔。其實佢呢邊呢個位咧都可以擺一個3門雪櫃喺呢一度嘅呢個位。廚房可能會窄身少少，但係2個人喺度洗切煮啊，完全都係可以嘅。但係呢邊一樣係一個大嘅一個單水道星盆啦。其實廚房呢邊嘅一個採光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呢個採光面。再出翻嚟客廳呢度啦，客廳一樣啦，都同你做咗個木紋修飾板喺度，質感都係非常之唔錯嘅。佢呢邊嘅開間咧有3.5米嘅。咁我哋先嚟睇下呢個陽台嚇，陽台呢邊嘅一個空間，擺洗衣機啊，可以喺呢邊洗衫晾衫。咁我覺得呢邊呢隻戶型嘅話咧，個景觀會靚啲，因為望出去嘅話咧，呢邊係比較開揚嘅一個景觀可以望到。呢邊就係入面嘅一個花園啦。隔離咧就係其他嘅一個屋苑啦。咁其實對比於隔離嘅戶型嘅話咧，我個人會覺得呢個景觀會靚仔啲。我哋再入翻去休息區嚇。先嚟睇下呢邊第一個房間。咁呢間房嘅話咧，呢一個空間擺張4尺床都夠晒使嘅。5尺床可能會勉強少少，因為佢呢邊有個大嘅一個飄窗台喺度。咁當然你可以將佢推過去咧，做個榻榻米式嘅床咧，咁空間利用得可能會再好啲啦。呢邊就係呢個衛生間嘅位置啦。一樣咧，佢呢邊係做一個分離式嘅設計，鏡櫃、洗手台咧係做咗喺出面嘅，入面就係馬桶同埋呢個企缸位啦。咁企缸嘅一個空間咧都係好闊落下嘅。再過嚟呢邊第2個房間。咁呢間房咧會細少少，擺一張3尺或者4尺床。再做一個書房咧可能會好啲。採光你都係非常之好嘅，非常之大嘅一個採光面喺度。再過嚟就係主人房啦。咁主人房呢邊嘅飄窗咧就打咗嘅，所以成個空間利用得係會更加好。隔離呢邊個位咧做一排嘅一個梳妝台啦。咁呢邊再做一個高身嘅大衣櫃，擺一張6尺床。整體嘅一個空間咧都係足夠使用嘅。咁我哋再去睇下一個示範單位。過嚟睇呢個咧就係107 3房2廁嘅呢一個戶型啊，南北對流。入嚟門口呢一個整體嘅一個過道咧都係自己獨立去使用嘅。呢個空間咧擺幾部單車喺度咧都完全係足夠啦。咁呢邊咧係一個交樓標準嚟嘅，俾大家睇一睇啦。入門口呢邊一個鋼製嘅防火大門，同埋呢個智能密碼鎖咧係一個膠標嚟嘅。入門口呢邊嘅一個收納櫃同埋鞋櫃咧，亦都係幫大家做好咗啦。規格都係比較大嘅一個鞋櫃嚟嘅，質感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咁佢呢邊全屋嘅話咧係呢個華為嘅呢個智能系統嚟嘅，可以接駁呢個手機去使用啦。再過翻嚟呢個餐客廳呢邊啦，先睇下餐廳呢邊嘅部分。咁餐廳呢邊開間咧有3米嘅，呢邊擺張大啲嘅圓台咧，呢個空間都完全係足夠去使用嘅。又翻嚟廚房啦，廚房呢邊咧就係一個U 字形嘅一個間隔嚟嘅，整體個空間咧都係非常之大，同埋佢呢邊一個雪櫃嘅預留嘅空間咧亦都係好大，擺個大嘅對開門雪櫃咧都係冇問題嘅。咁佢呢邊嘅櫥櫃咧都係呢啲嘅一個灰色嘅一個風格嘅。咁佢呢度抽油煙機、煮食爐咧同埋呢個消毒碗櫃都係方太嘅呢一個牌子嘅。
呢度有一個單水槽一個大星盤啦，同埋呢邊有個大明窗。成個廚房嘅一個光線亦都係非常之唔錯嘅。再過翻嚟生活陽台呢一度啦。咁生活陽台呢個空間嘅話咧，可以係擺洗衣機喺呢邊洗衫晾衫啊。生活陽台呢邊就南向嘅，不過望出去嘅景觀咧就一般般。側跟呢邊咧就可以望到啲城市景啊。再過翻嚟客廳呢邊啦，佢客廳呢邊開間嘅話咧有3.6米嘅，咁交樓呢度咧亦都有做咗啲木紋修飾板喺度啦嚇。咁再加多個岩板嘅話咧，咁個電視背景牆可能會整得靚仔啲。呢邊嘅開間3.6米嘅一個開間，出面嘅話就係呢個景觀陽台啦。咁景觀陽台呢邊咧就朝北向嘅，都可以望到一個比較開揚嘅一個山景啊。景觀都係算係比較開揚嘅望出去。呢邊景觀陽台嘅呢個大細啊，咁我哋再過翻去呢個休息區呢邊睇睇先。先嚟到呢邊咧就係公共衛生間嘅位置啦，鏡櫃、洗手台、馬桶、淋浴區呢度，呢啲全部都同你做好晒啦。咁佢呢一個淋浴區嘅空間咧就相當之闊啦。改一個浴缸嘅話咧，呢個位都完全係可以嘅。咁呢個位咧係一個贈送空間嚟嘅。再嚟到呢邊第二個房間，呢間房咧就朝南向嘅，望花園。呢度整體嘅一個空間，擺5尺床咧亦都係冇問題嘅。對面呢間咧就係書房，咁佢有一半嘅話咧係呢個建築面積係屬一半嘅。整體嗰個位一樣啦，呢個空間亦都係可以擺張5尺床喺呢一度嘅。最後就嚟到主人房啦。主人房呢個空間咧就大好多啦，同埋佢呢邊咧有一個，因為佢呢個下邊嘅飄窗台咧係打咗，成個空間咧係更加闊啊。咁佢呢個位大家可以感受一下啦，擺張6尺床，再做大啲嘅衣櫃咧，都係完全足夠呢個空間。咁佢入面呢個套廁部分啦，呢個空間咧同客廁係差唔多，不過佢企缸呢個位咧窄身咗少少，呢邊呢個位置可能就米3度，咁亦都可以擺一個細少少1.2米嘅浴缸嘅。咁呢度睇下大家需唔需要改動啦。咁似而家呢一個107嘅呢個單位咧，總價其實就145萬度咧都可以攞低嘅啦。咁全屋帶埋呢個精裝修啦，基本上就即買就即收樓啦，同埋現樓啦，唔使擔心嘅一個風險。如果想喺中山市區呢一邊啦，揾一個84到85萬左右嘅單位咧，呢度都係一個唔錯嘅選擇啦。首先交通位置嘅話咧，都係好方便嘅一個地段嚟嘅，生活配套咧亦都係比較成熟啦，出行方便啦。上呢個深中通道嘅話咧，亦都係20分鐘嘅一個車程啊。咁如果係對呢邊有興趣嘅你，都可以 call 我攞更多嘅資料噶。咁我哋下期節目再見啦，拜拜。